桃花心、火紅人全部馬匹準備妥當9場本地3級賽1800米精英碟。大熱門7號馬喜蓮巨星25蚊，12號聖飛9倍啊，3號12倍。好啦，一開閘嘅時候啦，前面快啲嘅馬中間位置有呢隻喜蓮巨星啊，都一路壓埋嚟㗎啦。咁啊，再見到呢快嘅馬喺曬佢出邊喎，有喜多型啦、桃花心啦，最出就將藍。馬林中間呢就火紅人就紅衫嘅，內欄灰馬加州萬里中間格哥兒啦，咁4搭添喎，嗰隻將藍馬橙衫嘅。馬林中間藍衫仲有就係聖飛啊。再後邊啦，藍白橫間衫嘅馬匹呢，就係呢隻包裝鬥士啊。咁啊，再喺佢外邊活力歡騰啊。尾3嘅位置白色帽呢，就安上啦，尾2呢，就係駿馬名區，暫時殿後嘅馬匹就係嗰隻好靚仔嚟㗎。好啦，跑到對面直路中段啦，喜蓮巨星呢，就走中間佔先嘅，火紅人一路喺內欄頂住佢喎。再見到外邊3搭啊，就係呢隻桃花心都要走上去㗎啦。跟住個第4位亦都喺3搭啊，有啲遮擋啦，就係呢隻將藍啦。中間仲有喜多型啦，內欄呢，灰馬就加州萬里，再跟住加州萬里後邊白鼻箍藍白橫間衫包裝鬥士啊，響外邊格哥兒啦，尾5。藍衫嗰匹呢就聖飛，內欄駿馬名區，響外邊位置仲有活力歡騰啊！尾2安上仲留緊㗎，包咗落尾呢，咁啊就係嗰隻好靚仔嚟㗎。好啦，轉緊翻中間啦，火紅人同埋桃花心一齊帶第3位中檔，有喜蓮巨星內欄灰馬加州萬里啊，外邊呢就係呢隻將藍啦，揈到最出有活力歡騰安上嗰啲馬，馬林中間入邊包裝鬥士啦，駿馬名區喜多型嗰啲打晒困籠㗎啦。好啦，鬥到嚟最後300零米啦，前面透出嘅馬，外邊位置活力歡騰湧咗上嚟先，咁啊見到內欄火紅人，馬林中間包裝鬥士爭嚟爭去揾緊威，中間將藍又俾人阻啊，大外檔仲係好靚仔，接近終點啦，活力歡騰到唔到呢？外邊追上嚟又好靚仔，埋邊就包裝鬥士駿馬名區衝上嚟都係近㗎，咁啊結果呢隻活力歡騰響外邊湧上嚟嘅勢呢，咁啊就係走你轉彎嗰一陣呢就上咗嚟，外邊追得好勁，有呢隻好靚仔11號包裝鬥士入邊駿馬名區。直路邊個出頭早啲咧就着數啊！呢場，因為好多輕磅啊，率先發力，咁啊走得晒。你埋邊嗰站一路喺度揾位啊，好似包裝鬥士咁樣咧，結果啊只係能夠第3嘅啫。開邊亦都衝得好順嘅，嗰隻就係好靚仔啦，應該有機會第2嘅。另外一隻又係有啲失劫，不過落重飛嘅駿馬名區啊，只係能夠跑翻第4嘅啫。熱門嘅喜蓮巨星就冇咗啦。嗰隻包裝鬥士攞嗰個位爭啲夾2隻馬落嚟啊，應該有啲手尾㗎啦。真係率先出頭咧，就真係唔理你咁多啊！係啊，你哋嚟追啦，係唔好搞咁多。入邊嗰度原來一隻咗3隻添啊，將藍都受影響啊，桃花心、將藍、喜蓮巨星。因為嗰隻包裝鬥士攞位嗰度有啲夾硬嚟嘅。係啊。第3個幅相啦，咪緊影到嗰隻駿馬名區嘅，駿馬名區就即係多謝你開呢條路啦。係啦。係啊，4連環跑12792蚊，呢隻馬。莫雷拉都好唔放手㗎啦，咁結果都順利幫佢贏咗一場馬啦。4重彩係242037蚊，應該話贏一場都幾重要嘅賽事啦，即係級制賽跑幾場都係近啊。今季喺啲級制賽，雷神啊，借嗰2場先，咁啊仲有尾場隻活力寶啊，哇！佢啲騎師王真係睇下前面啲點嘅情況。3級賽精英碟，但係佢又捧咗個杯喎，你又冇得講。咁啊尾場又係佢熱喎，活力寶喎，活力寶個排檔就好啲啦。其實呢2隻外檔呢度追住啦，頭先係武林高手啊輸鬼咗啦，呢隻繼續追都搞翻成績。陣間嗰隻活力寶呢就大熱門，但係佢嗰個排檔上面係相當之好嘅喎。以往其實你睇翻近嗰幾次呢，莫雷拉跑呢隻馬呢排外檔都一樣呢，發揮得好好咯。睇下有冇機會打再贏啊！好啦，睇下個頒獎咧，精英碟啊！恭喜晒馬主啦，阿周生，俾人扁咗場，而家又攞翻場先。嗰場關乎於跑馬地100萬挑戰杯嘅，所以好慘啊！不過冇用啦，冇谷草。係啊，好慘嘅呢啲馬真係。不過好在今場都真係補數。
成日講話啲高分，一係泥地，一個谷草呢啲，你真係好慘。你好似喜多營嗰啲，咁真係一季第一個機會你就贏我，係你幫唔到冇，係啦。好啦，睇下點跑啦。前中段咧都特別留意下啦，嗰隻火紅人起步慢咗咧，然之後係咁懟㗎，咁啊反而就見到嗰隻喜蓮巨星起步好爽啦，諗住跟翻前啲咧。桃花心啊順住個勢上嚟嘅啫，咁啊再喺入邊見翻啲聖飛啊、加州萬里都唔係好後嘅啫。咁啊藍色格仔嗰隻就係喜多型啦，開邊係橙衫嘅象藍啦，見到火紅人懟翻上嚟咯，咁啊再後啲先見翻隻活力歡騰啊白帽紅。白色帽啦，然之後啲紅色波點嗰個啦，入邊就係包裝鬥士，然之後開邊前邊咧上咗去嘅就係格哥兒嚟㗎，後邊嗰幾隻就係安想啦、駿馬名區同埋好靚仔嚟嘅。大摩一隊都爭啲構成呢個位置 Q 啊，反而3隻告東尼就即係有啲阻咗啦，喜蓮巨星啊，偉達啊，其實呢度最慘啦。係啊，多得啊邊個唔少啦，鄭雨田。起步又快喎，咁佢一路頂住，咁啊結果鄭雨田就頂住佢。嗰隻桃花心啊，沿路埋與唔埋之間，真係尷尬嘅。結果象藍都上咗嚟啦，入邊係加州萬里喜多型。嗱，包裝鬥士呢個位係同佢嗰次同威爾頓鬥嗰次係一樣位嚟嘅，咁但係攞位就冇動滿嚟咁機靈啦。跟住佢嗰隻就係駿馬名區啦，睇下嗱呢兩隻點塞法啦。隔離嗰隻聖飛，直路初都塞過一輪㗎，因為佢俾嗰隻活力歡騰冚咗啊。咁呢度就話，唉，莫雷咧話你哋慢慢鬥啦，其實係我走。呢度都出咗頭啦。你睇下包裝鬥士掟咗落去邊度？慢慢喺度偷。其實喜蓮歡星就喜蓮巨星唔夾都冇㗎啦，即係個勢就冇晒㗎啦。不過問題就係嗰度攞位啊，嗰度一撬出嚟太過分啫。等唔到啊！哎呀，都要出啊！3隻係啦，連嗰隻象藍都撞埋。咁啊，連達文話唔該晒喎，咁你開條路俾我。分段時間13秒97、22秒17快少少啦，跟住就23秒67、24秒4半就撳翻慢㗎啦，跟住22秒89啊再走個總時間1分47秒15啊總時間係快於標準時間6先。